咁我話咦點解到朝頭早都未有咧？下晝要交啦。佢話得㗎啦，好快做完㗎啦。咁啊，快成點啊？而家好快。真係同5秒。而家我見有啲學生都好想老師啦，包括係導師啦嚇，俾一啲支援佢嘅 emotional support 啊。係。咁導師應該喺呢方面即係要點樣支援咧？湊仔咁湊。實習嘅環境已經係1對1，一個好即係如果俗啲咁講，隻抽㗎啦嘛。AI 同實習之間有冇關係？有冇時啲實習嘅學生都會用 AI 做功課啊？或者即係再闊啲，因為呢一代可能少睇書啦，因為好多時好方便揾到答案嘅。咁啊，對於我哋實習導師有冇啲乜嘢即係要注意嘅事項？有㗎，我記得啱啱舊年嘅時候，我 supervise 2個學生，佢哋講緊一個 master program proposal。咁我話咦點解到朝頭早都未有咧？下晝要交啦。佢話得㗎啦，好快做完㗎啦。咁啊，快成點啊？而家好快。 5秒。哇！點解快得咁緊要嘅？突然間未做咗，跟住佢哋都好坦白，係我哋用 AI 就分別揾唔同嘅 theory 講嘅嘢。咁所以咧，佢哋就拱咗好多 theory 俾我。咁但係喂，嗰啲 theory 點樣同佢哋嗰日要搞個 master program 聯繫咧？我就好似做砌呢個拼圖咁啊！嗱呢個 theory 咧，嗱你有咁嘅 program 要同佢做聯繫。咁由於佢第一次實習啦，我都好坦白嗱，你用呢個 AI 咧唔能夠阻止你，亦都係個潮流。但係咧，你要喺邊幾方面你要諗嗰個聯繫性啦。咁我就用呢個作為一個入手點啦，係啦。咁就作為就同佢同步嗱，你用 AI 冇問題。係非常好嘅，你日後都可以教我多啲。你容許學生可以用 AI 嘅。係啦，佢容許揾資料，我覺得可以嘅。咁但係我哋其實同事之間咧，其實呢段時間我哋討論話，如果你寫咗一個 case， 寫咗陳太湊仔湊咗個 SEN 小朋友嘅 case 各樣嘅嘢，你擺入 AI 嗰度個 recording 咧，咁我就覺得係有保留嘅呢一樣嘢。即係牽涉到私隱問題嗰啲咧，係啦，就未必用佢。咁頭先講咗啲科技嘢啦，我講啲情感嘢啦。我知道俾啲情感支援啲學生都重要嘅。咁就而家我見有啲學生都好想老師啦，包括係導師啦嚇，俾一啲支援佢嘅 emotional support 啊。係。咁導師應該喺呢方面即係要點樣支援咧？湊仔咁湊。頭先講到第一個督導角色就係教育啦，其實另一個咧都係好重要，就係情緒支援。咁而我哋睇翻啲學生咧嘅 feedback 裏邊咧，都越嚟越期望咧督導老師咧俾佢哋嘅即係情緒支援更加多啦嚇。咁呢個都好自然嘅。如果我自己面對而家啲學生，佢真係因為係成長裏邊好多嘅創傷啊，我唔係一個合適嘅老師，因為我有一個conflict 啊，我又要做評估，我又要做輔導員，咁係唔合適嘅。咁所以我就會同佢或者建議佢去見一見學校嘅輔導啊，或者佢自己信任嘅導師啊咁樣咯。有個相關嘅現象我留意到嘅，有一啲督導啦嚇，導師一見到啲學生嘅時候咧，有時就會用學生嘅口吻啦，就會帶佢哋嘅，即係拋一啲理論啦。你同學你識唔識邊一個理論啊？咩嗰個理論啊？咁同學就學過下啦，或者聽過個名嘅啫，咁就變咗就怯啦。我唔識喎咁樣。咁就有個後果咧，就係咧佢翻去咧學校就問啲老師，我哋點解好似冇乜點教嗰啲嘢㗎，或者都唔係好熟喎咁樣。咁就啲同學就會有啲實習嘅時候就會唔開心啦，咁就覺得有啲挫敗感。咁啊，你哋有冇聽過啲現象或者你點睇嘅？點解啲即係導師會咁咧？同埋點樣係咪恰當嘅做法咧？咁我覺得真係要因材施教，因要睇翻個學生嗰個程度啦。但係我始終都唔贊成話大佢，即係但我本書都有講到其中一個問題，就話喺實習嘅環境已經係1對1，一個好即係如果俗啲咁講，隻抽㗎啦嘛。即係你同個學生即係朝見口晚見面咁樣去互相去互動。咁你教佢坦白講，唔係個個學生都咁有水一條識得駁嘴話唔係喎，老師唔係咁喎。咁好多學生都相對被動嘅。咁咁樣咁就會照做。咁有時反為挫折咗，就識咗學生自己學習，即係你所講嘅 self-directed learning 嗰個嘅動力咯。咁所以我覺得老師應該係人一樣啲，先睇個學生，因為我哋社工自己都講啦，即係話我哋係
the client's pace 啊嘛，即係同樣道理，個學生個 pace 係點樣樣？如果佢係一個快嘅，咁我咪快咯；佢係慢嘅，我就要慢咯。咁但係當然調翻轉即係如果從教學有啲 directive 即係 teaching，有啲 non-directive teaching， 咁社工嘅介入都係咁嘅啫。咁我諗如果佢係相對被動嘅咧，我哋就可能要 directive 啲；相對主動嘅可能就要 non-directive 啲。咁我諗要多重嘅角度去入手咯。都係㗎，我覺得咧，其實我自己接觸過咧，有啲嘅supervisor 好啦，或者主管好啦，第一二次見面咧已經係好似你用你話要好似兇佢咁樣文書啦，文書啦，係啊，咁其實對學生好大壓力嘅。我曾經都試過咧，即係見呢啲supervisor 啦或者之前咧，其實差唔多個學生咧要做少少 rehearsal 啊，即係佢緊張到咁樣情況。OK， 呢個 AI 幫到手啊！佢 rehearsal 唔係話嗰啲內容啊，而係佢要去俾自己去孤單咗自己啊，各樣嘢去面對嘅咁。我自己就好唔同意呢種方式，我自己嘅態度就係覺得係教學相長嘅。好似頭先 Ernest 話齋，有時從學生方面，我係學到嘢，有時真係嚟到我要或者唔識嘅就承認唔識。係啊係啊，唔承認唔識都係一個學習嚟㗎嘛，係咪？我另外就覺得因為有時譬如啲老師可能都唔會熟晒所有理論㗎嘛，可能真係熟個三兩飯。冇錯。但係就如果係猛咁，即係問書都問個三兩飯嘅時候，咁其實就將個套三兩個導師熟嗰啲咧，就即係如果正面啲講就傳授俾佢啦。但係負面啲咁講咧，可能就係要夾硬學生咧都跟住佢個套。係啊。不過即係你所講呢個即係權力不平衡咧，我諗正如即係上下所講，喺一個1對1嘅師徒制之下無可避免。但係我諗而家即係隨住所謂嘅大專院校或者即係教育嘅所謂市場化咧，因為學生而家可以即係評分啦。咁甚至一段時間之前曾經有人提出個學券制㗎嘛，即係話如果我可以喺即係唔同學院之間咧，可以跳來跳去讀嗰科，另外一間學院嘅學科或者學分咁樣。咁當然我諗實在係安排唔到嘅。咁但係即係其實整體地嚟講就話，我哋都會容許學生作為一個 consumer， 佢交咗學費，佢嚟去使用呢間學院嘅教育服務咁樣。咁佢會覺得，我聽一啲朋友分享就話，尤其是嗰啲兼讀嗰啲夜校嗰啲咧，咁佢哋會覺得，喂，大佬兼讀嗰啲課程好鬼貴喎，20幾30萬，真金白銀，係啊，我係你 client 嚟嘅喎，你俾個咁嘅 grade 我咁樣，我 port 你啊嗱，咁即係有啲比較成熟啲嘅、比較 assertive 啲嘅學生係有時真係會有啲調翻轉好過分。咁我諗即係呢個權力平衡其實而家仲係好大 dynamic 嘅。即係一般嚟講，當然就係大部分嘅學生都係比較乖，比較聽落老師話，咁老師又享受緊呢種咁嘅權威嘅感受。但係相反咧，亦都係有個情況就係老師都會協於嘅學生寫翻佢個評分，因為而家我所知道有啲院校嗰個self appraisal 咧都會計埋呢啲嘅。即係如果即係連續嗰個老師所督導嘅學生俾佢個分數比較低咧，係主任都要問佢，喂，點解咁㗎？你出咗啲咩問題啊？咁我諗個老師即係嗰個督導本身都係要反省啦。有冇啲咩忠告俾我哋嘅督導啊？我諗我自己都係一向即係用翻反思，即係我哋所個4R 入邊其中即係反思嗰個。其實每個人本身，即如主任都講係有佢自己個人成長嘅經歷。同埋佢受教育或者各方面嘅因素影響佢自己成為而家嘅自己。咁無論佢平時做人點樣話做督導教學，其實可能都會受到一啲咁樣嘅影響嘅。咁我哋做老師嘅時候咧，其實我會覺得，即如好多文獻都講咧，學生真係觀察個老師嘅。即係就算我唔可以講到好高話，我哋要身教咁嚴重啦，但係起碼我哋真係唔好做咗啲錯誤示範俾個學生。咁如果我哋自己將我哋嘅嗰種權威嘅感覺，或者嗰種有好多偏見嘅，或者對例如少數族裔啊，或者對殘疾人士啊，或者對一啲爭議性嘅議題已經好執着嘅，唔係開放嘅態度同個學生傾嘅，係要個學生聽我哋教佢嘅，仲信一啲比較傳統啲嘅教學、單向式嘅教學嘅，我會擔心咁樣嘅督導未必係最好咯。我自己就都同 Ernest 近似嘅，我就覺得真係要靜觀其變，因為你要睇下個學生係
情況如何啊，嗰個學習動機啊，佢強項啊，有啲咩期望啊，咁要睇下佢個情況啦，亦都睇下嗰個實習嘅場景裏邊有啲咩好值得佢學。有陣時有啲係突發嘅事件，都係一個好好嘅教學嘅機會嚟嘅嚇。咁另一樣我就覺得係以身作則啦，因為好似嗰陣時話，其實佢真係睇住我哋大，即係你平時點講嘢一啲細微散，其實佢都觀察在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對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同埋要做好嘅裝備咯。剛才同兩位傾過關於社會工作實習嘅唔同嘅議題啦，相信大家咧對呢啲嘅題目咧多咗了解同埋認識㗎啦。咁希望咧大家能夠對於呢個社工實習咧更加多關注嘅。